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係 Simple Course on M2 integration 嘅 definite application。咁首先咧，佢個題目咧就有3條線嘅。咁我哋就將佢哋揾翻佢哋嘅 intersection point，就即係將每一個點嘅2條線就直接等於翻大家，咁就可以揾到嗰個 intersection point 㗎啦。咁然之後咧就 reject 翻一啲係唔合理嘅嘢，例如好似呢度所有嘅 intersection point 都係 positive 嘅，咁就所以就會將所有intersection point 係 negative 嘅就 reject。然之後咧，跟住咧就因為呢度係斬開咗2橛嘅，因為呢一橛咧就係8x 同埋 x square 嘅，呢一橛咧就係8x 同埋 x square 嘅，咁所以就要分開2橛去做 integration， 然之後就可以做到答案啦。完。我諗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